冇咁激動啦，冇咁激動啦。唔好咁激動啦，有大班機安排俾你哋嘅，你放心啦，我哋幫你安排。安排咩啫？得㗎啦。我幫你搞到你又俾我走。搞走你話死，你搞咩啊？哎呀！你又怕冇人做㗎，頭先架機未走，點解你？太差樣呢度，都入得去㗎嘛，入得去先啊嘛，攞證件啊嘛，喺呢度啊嘛，你入咗一個人佢就俾我哋兩個入，你入一個先啊嘛，邊有咁蠢㗎真係，你入一個